呢個咧就係一個買翻嚟嘅一個電子玩具嚟㗎嚇，一個入門套件。咁我哋開嚟睇下先。都好實喎嚇，袋中袋喎，裏邊仲有呢啲一條條充咗氣嘅啲咁嘅 pop 袋包住，任掟任撞，裏邊啲電子零件都唔會壞。好，開埋佢。個包裝都算係非常之紮實。咁裏邊就係一個咁嘅盒啦。咁呢個係咩嚟咧？呢個就係 Arduino嘅 Uno R3嘅一個入門套件咁係一個開發版嚟嘅。咁裏邊有埋書即係有晒啲 menu 咁教你點玩，亦都有晒成個初階嘅一個學習課程需要到嘅各樣嘅零件。最初咧，我係喺網上咧係睇到呢個Arduino 呢一塊咁樣嘅，其實係一個晶片嚟，一粒 chips 嚟嘅。佢做咗落去一張卡嗰度。張卡咧亦都有好多 input output 即係一啲輸入輸出嘅接口咁樣，又俾埋嗰啲玩電子零件嘅一啲麵包板你有晒啲 jumper 線咁樣，陣間開嘅時候會睇到。最初咧我就喺網上咧 YouTube 無意中咧就睇到佢嗰個作者咧，一個外國人，佢就講到有關呢個 Arduino 嘅一啲開發嘅經驗同埋咧亦都有好多全球嘅一啲玩家咧喺度玩介紹佢哋設計嘅一啲嘅project一啲習作咁樣我一陣間即係做呢條片嘅時候咧，我亦都可以喺說明部分嗰度咧係加翻嗰條 link 落去。有興趣嘅你都可以上去，即係有個概念啦，知道原來最勁嘅時候佢可以做到啲乜嘢佢亦都可以駁電腦咧係做一啲將一啲簡單嘅曲咧透過 USB 線咧係入翻落嗰張卡裏邊即係做一啲比較簡單嘅編程咁樣。同埋佢可以駁好多嘅 sensor 啦，例如佢可以偵測一啲移動偵測溫度偵測光咁等等偵測完之後，你透過適當嘅一個programming 嘅設計咧，就可以做到譬如咧係再發展落去嘅話咧，可以做一啲機械人嘅車仔啦一啲會喐動嘅一啲機械人啦咁等等。好啦我買嗰陣咧就平嘅，佢做緊減價。就125蚊人仔，成 set 嘢㗎咯，就係咁啦。好，我哋睇下裏邊係點嘅。好啦，開咗膠盒之後咧，就其中有一本，你可以話說明書啦或者亦都係一本教學嘅書啦印刷非常之精美，厚紙膠面。打開之後睇到咧就簡體字嚟嘅裏邊由淺入深嘅去介紹呢個 Arduino 嘅電子版啦，圖文並茂啦。要編程嘅時候有啲曲佢亦都寫埋喺度啦裏邊咧就係有麵包板啦又係我嚟俾你設計啲電腦用㗎啦另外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嘅一啲針把線啦需要到嘅嗰啲線材啦、遙控啦到最後其中一個課程如果個習作係成功嘅話咧，就都可以利用到呢個遙控我嚟控制，例如控制嘅 LED 閃燈咁等等。9伏電佢話唔送得俾我，最後都送咗喎。Step motor 都送咗喎。咁另外仲有個 LCD 呢個適當嘅同嗰個 Arduino 連接咗之後咧，Arduino 嘅一啲數據咧，你經過一啲嘅編程咧，就可以喺呢度顯示出嚟。
啲摩打嗰啲有。咁另外呢啲 LED 燈啦，根據我上網睇咧，Arduino 嗰個初階課程即係呢個入門級咧，第一課就係教 LED 燈，點樣配合適當嘅電阻，然之後喺個電路板度再駁 Arduino 嘅軟件，再透過編程咧，令到佢着燈，並且咧就係喺你嗰個編程嘅設計裏邊咧，令到佢可以控制到佢斬下啦，間佢嘅時間啦，斬快斬慢。咁另外呢個就我嚟駁你嗰個9瓦電㗎啦。咁呢度仲有一啲需要嘅零件電阻咁等等。咁我相信會幾好玩嘅同埋玩落去應該係個無底深潭嚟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咁呢個就係嗰張卡，俾大家睇睇。呢個就係個 Arduino 卡。咁呢個就係最主要嗰粒 chips 嗰個 chipset， 透過呢個9瓦電池攞電。咁另外仲有啲 input、output 嘅一啲針位啦。睇完本書之後咧，亦都睇到裏邊咧，其實係送埋2隻碟嘅，4G 幾嘅光碟 ，A、B 2隻，咁應該就係佢燒俾你噶啦唔係原裝嘅呢隻。A 碟方面咧，就佢裏邊咧就有使用手冊啦，一啲用普通話嘅一個教學視頻啦，咁佢裏邊咧我睇過咧，裏邊有好多條片噶啦，係直情係成個 Arduino 入門課程咁樣，就即係一課一課咁教你。咁而每一課即係每一個環節咧，都可能裏邊咧就係有一個小實驗、一個小習作咁樣。例如點樣整着個 LED 燈點樣駁摩打去令到個摩打喐開關或者係 LED 燈嗰度點樣令到 LED 燈斬下，或者點樣可以透過一啲編程係控制佢嗰個斬嘅間隔時間，即係話令到佢斬快啲、斬慢啲咁喺摩打嗰度咧就係點樣可以透過編程係令個摩打轉快啲即係控制佢個摩打個轉速咁樣啦。咁仲有好多嘅。咁另外仲有啲升級嘅說明部分啦，喺碟裏邊有啲需要用到嘅一啲軟件或者係你要接駁電腦用嘅一啲 driver 等等啦。咁亦都有一個麵包版嘅虛擬軟件啦。即係等你唔使揸住實物麵包板嚟去設計嗰個電路啦，可以就咁咧，透過電腦軟件模擬個麵包板，而喺電腦上高去設計個電路啦。咁咩叫麵包板咧？就係呢種。呢個就係麵包板。B 面咧就係你玩 Arduino 嘅時候要用嘅一啲程式啦、電子書啦、一啲網上佢搜集翻嚟嘅一啲影片教學啦。不過咧佢就係講普通話啦，同埋你見到顯示嘅字幕就係簡體字啦。咁畫質方面咧都唔算太差嘅，720p 啦。咁喺個裏邊咧亦都有一啲 Arduino擴展用嘅一啲視頻教程啦，例如係教你點樣用佢送嘅嗰個遙控器，我哋遙控你設計好嘅嘢啦。譬如你設計咗個 LED 燈咧，係喺個電腦裏邊嘅，咁你點樣用遙控嚟控制佢開或者關咧？咁咁都係一啲比較入門級一啲基本嘅嘢啦。主要係咁樣，因為買翻嚟我都係跟書玩嘅啫，跟書跟碟，同埋跟住網上嗰啲 YouTube 嘅一啲 tutorial 嘅 course 嚟玩嘅啫。咁所以而家都冇咩嘢我可以示範到俾大家睇嘅。我都係初哥入門級。不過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咧，我都會喺下邊說明嘅部分嗰度咧，我都加埋佢嘅一啲介紹啦。或者係我加嘅第一課落去咧，大家如果認為好玩嘅，都可以考慮下。我就覺得好抵，100零蚊乜都齊晒，成個 course。
Arduino 咧其實係由5-6個外國人嘅團隊咧開發嘅，咁啊當中有意大利人啦、西班牙人啦等等啊。咁啊據講咧就最初咧有一位叫做馬西莫班齊啊，之前咧係意大利一間高科技設計學校嘅老師嚟嘅。咁佢就聽到佢嗰啲學生咧成日都埋怨啊，話揾唔到啲又平又靚又好用嘅一啲微控制器 microcontroller。咁啊，到2005年嘅冬天咧，咁啊呢位馬西莫班齊咧，佢就同另外一個人叫做大衛灰提耶斯就討論到呢個問題討論到呢個學生咧嘅一啲抱怨咁樣。最後咧呢個大衛灰提耶斯咧，佢本身咧就係一個西班牙嘅晶片工程師當時咧就喺呢間學校咧係做緊一個訪問學者咁兩個人咧傾下傾下咧，最後坐言起行就決定咧設計自己嘅電路板，並且引入咗馬西莫班齊嘅另外一位學生叫做大衛梅利斯咁就係幫個電路板咧設計一啲編程嘅語言咁樣。咁2日之後咧，班齊呢一位學生咧，大衛梅利斯就已經寫出咗個程式碼。再過咗3日咧，電路板就已經完工啦。咁佢哋咧就將呢塊電路板咧就命名為 Arduino。幾乎任何人就算唔識得啲電腦編程嘅嘢咧，都可以用呢個 Arduino 咧係做一啲好好嘅嘢，令人覺得好酷好 pro 嘅嘢。例如咧係可以對一啲 sensor 啦一啲感測器係做出回應啦。咁個回應咧就係簡單到例如斬下燈或者係控制個馬達嘅一啲變化，例如開或者關，又例如改變佢個轉速咁樣。咁跟住佢哋幾個咧係直情將呢個設計圖咧係擺咗上網，保持咗個設計嘅開放源碼呢個理念。佢哋一齊設計，一齊發明咗一樣嘢。不過咧佢哋係擺上網咧係俾全球嘅人咧共享。咁所以好快咧，全球嘅人咧就慢慢組織起嚟咧，去研究呢一塊嘢，組成咗好多嘅唔同嘅一啲組織community 咁樣，咁就喺裏邊咧係睇下佢個可塑性啦，一齊合作去編碼或者完成一啲 project 啦，一齊去做一啲產品出嚟啦咁甚至我睇之前嘅呢位設計者喺 YouTube 上高嘅一啲介紹咧，甚至有啲青少年咧，譬如11-12歲咁咧，佢已經係喺 YouTube 裏邊開網站去教人點樣利用呢個 Arduino 咧去做一啲習作。咁當然我相信呢一啲咁細個嘅玩 Arduino 嘅玩家咧，應該都係一啲比較資優嘅一啲尖子啦。咁我查過喺網上咧，喺香港嚟講最早有呢一類嘅 Arduino 嘅一啲談論咧，或者一啲共同嘅研究討論咁咧，就係可以追溯到2009年，再早唔知有冇啦。而喺2011至到12年期間咧，就我見網上咧係最多人喺度談論或者喺度鑽研緊呢塊板做緊好多唔同嘅 project。喺嗰段時間咧，咁間唔中喺網上我都有見到呢類嘅嘢其實我都好想玩，不過咧就冇乜時間。咁到而家2016年咧，叫做比較得閒啲咧，咁我就開始買咗一套咁嘅入門套件，希望慢慢鑽研一下，滿足咗我多年未能實現嘅願望啦好啦，咁有啲咩人係可以玩呢塊板呢？咁照我網上睇一啲 Arduino 嘅一啲玩家呢，咁我覺得係幾乎任何年紀都得嘅，好老嘅有啦，好有豐富嘅電子經驗嘅人有啦，一啲對編程對電子嘢乜都唔識嘅都有啦。你可以當佢係一樣電子嘅模型咁樣砌嘅啫，因為又唔涉及話點樣要焊嘢要揸辣雞嗰啲咁同埋咧因為佢唔使駁住濕電啦就算即使小朋友玩咧，你都唔使驚佢會電親
咁佢哋係一邊係插住 USB 啊，過嚟做啲編程啊咁嗰類嘅嘢用啦。另外一邊咧就係插住呢種長方體嘅9V電池啊，咁相信你都見過啦。咁所以個電壓咧就高極有限。當然喺接駁嗰啲線路嘅時候咧，當中都係需要降壓嘅嚇，因為咧係我睇咗佢少少嘅説明咧，就話要由5V 要加電阻降到落去做3.3V 啊，我唔知有冇講錯啦。咁當然你應該係睇住説明書或者係跟住網上嘅一啲短片一步步咁去做啦，清楚了解咗，然後先至開始去喐啦，就唔係求其亂咁篤亂咁駁啦。不過即使係駁錯咗咧，最多就係燒咗呢塊百零蚊嘅板嘅啫，燒咗啲電子零件嘅啫，所謂燒即係令到佢唔着啦，咁但係就應該唔會起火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有啲咩人可以玩咧，咁我相信一啲5、6年級嘅高小嘅同學咧，其實已經可以開始玩得噶啦。咁當然嗰類嘅同學咧，可能就要親子啦，係嘛？即係可能要有爹哋啊，或者有啲大哥哥一路睇住嗰啲片，一路係同個小朋友一齊玩啊，一齊研究啊咁啦。其實亦都可以促進個親子關係。咁玩完咗之後咧，至少佢對呢樣嘢唔會抗拒啦，同埋喺一啲電路方面啊，或者邏輯思維方面，其實都有訓練啦，咁因為當中咧，我見佢介紹嘅嗰啲接駁嘅方法咧，咁其實都係好有彈性嘅，同埋都俾你睇到咧，咁樣就係串聯，咁樣就係並聯咁，即係對一啲可能高小都已經學嘅一啲電方面嘅一啲基礎常識咧，佢都有少少涉獵到啦，咁編程方面咧，你亦都唔需要話完全唔識㗎喎，咁可唔可以做得到啊咁樣？咁因為第一，咁佢應該係涉及一啲比較簡單少少嘅 C++ 啦。如果初學嘅嚟講，就算真係唔識嘅，其實喺網上咧，亦都大把呢類已經做好嘅一啲曲，你下載落嚟咧，只要將佢一啲比較重要嘅部分，一啲可變嘅部分咧，你改成係你自己嘅嘢，咁然後透過 USB 線用電腦咧，係上翻去呢粒 chips 裏邊，咁就已經得㗎啦。咁至於中學嘅朋友咧，咁我覺得呢個係更加一個帶你進入電子世界嘅一個門檻啦。咁其實我自己都係希望咧，呢個慢慢玩熟咗啊，啲嘢開始有啲信心啊，啲線路又砌過啊，咁我開始直情係揸辣雞走去試下焊下嘢砌下一啲我自己嘅一啲電子玩具啊咁噶啦，咁我嚟緊都有幾個 project 咧都睇中咗，係諗住會再買再砌。好啦，咁如果你睇完呢條片先知道原來有樣咁嘅嘢嘅，而你亦都好有興趣加入同我一齊玩，一齊由零開始嘅，咁都歡迎你喺下邊留個言通知我一聲啊。咁如果你本身都已經係一路玩緊嘅，咁我都好樂意見到你嘅留言，有咩唔識嘅時候我都可以問你啊嘛。好啦，咁講住咁多先啦，我都係時候要開始我嘅第一課啦。拜拜。好啦，咁如果再有啲咩新嘢嘅，有機會再同大家介紹啦。咁如果一條片係你覺得有興趣嘅，或者對你有幫助嘅，都俾個 like 我啦，或者亦都歡迎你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好啦，咁有機會再有淘寶嘅嘢咧，先至再喺 YouTube 同大家見面啦。拜拜。